掘中共祖墳，大陸熱傳影片嚇壞中南海。秦皇島遍街行人咳嗽，傳當地出現毒氣洩漏，威脅中南海。台灣向美國採購1000架攻擊無人機。烏東重要陣地失守，澤連斯基尋求美國戰斧導彈。土耳其計劃設計同以色列媲美嘅防空系統。大家好，首先好多謝大家嘅支持。今日係香港時間10月31號，禮拜四，歡迎收睇《希望之聲國際風雲》，我係林茵。經濟持續下行之下，中共當局宣稱支持民營經濟，但業界存疑。日前，自由派作家秦暉所著嘅《共同嘅底線》一書，部分內容喺大陸網上以影片嘅形式喺大陸社交媒體流傳，其中有言論影射中共權貴先以左嘅名義搶劫，再以右嘅名義分贓，一語驚醒夢中人，引網絡炸鑊。呢本書嘅作者，中國清華大學退休教授、自由派作家秦暉，《共同嘅底線》一書部分章節，經過不同嘅博主喺影片中翻書頁介紹。書中經典嘅內容顯示，喺唔受制約嘅權力之下，一陣左一陣右，先以左嘅名義搶劫，再以右嘅名義分贓，以社會主義為名，化平民之私為公。以市場經濟為名，化為權貴之私。各有部門喺左右循環中，成為原始積累之泵，以不受制約嘅權力為強大嘅馬達，一頭將老百姓嘅資產泵入國庫，一頭又將國庫嘅東西泵入權貴嘅私囊。該影片正在被中國政府全網封殺，但仍然有啲殘留嘅影片。另有一啲影片係介紹書中其他內容嘅。比如提到中國真正嘅問題喺西方左右派都認為係私人領域嘅嗰啲地方，公共權力偏偏要限制以至管制；而西方無論左右派都認為喺公共領域嘅地方，包括公共權力本身，又偏偏為個人意志同小團體利益所支配。共同嘅底線，2013年3月由江蘇文藝出版社出版，作者係秦暉。2013年，該書入選新浪當年度中國生活好書榜。目前該書喺百科同豆瓣仲有條目。有大陸博主喺影片中話：真佩服作者，真敢寫，睇咗直飆汗。亦有網友表示，共產黨嘅初心就係打土豪分浮財。老毛亦話：槍桿子入邊出政權就係暴力搶劫。影片傳到海外，更係引起華人圈熱議。秦暉老師一針見血，感覺土共已經對場內嘅言論失去掌控啦。中共好清楚呢段話指嘅係邊個？呢段話真係切中要害。呢個係掘黨國祖墳嘅節奏，冇限制嘅權力，用無法無天嘅權力，毫無底線咁向大眾收買人心。奪權後，用無法無天嘅權力、無底線魚肉嘅，亦係同一批大眾。只要信息壟斷，就無法達成社會群體嘅共識。10月29號，以為 IP 地址顯示嘅係新西蘭嘅博主 Jason 發文話：上海最低工資係2690蚊每個月，而2024年最低社保交費基數就高達7384蚊每個月。假設上海一個工人月薪係2690蚊。單位要為呢名最低工資標準嘅員工每月支付4883蚊7毫九，咁樣喺扣除保險後，員工到手僅有1726蚊3毫8，亦就係話員工到手嘅錢仲未社保部門到手嘅錢多。有網友表示，再一次證明咗中共係最邪惡嘅，天滅中共。近日因詐騙案頻發，中國警方建議用戶關閉 FaceTime 功能，引發大量網民抵制。網友紛紛回覆，因為警方無法監聽 FaceTime，所以要關閉，乾脆關咗網絡算啦。依家大家明白到底邊個係騙子啦。另外，目前上海萬聖節已經變成重點維穩嘅地方，中共如此如臨大敵，
影片顯示大街小巷都係警車，中共怕萬一發生造反。從今年開始，每年萬聖節將成為共產黨嘅噩夢。最近數月，中國地方官員稱頻傳遇害，包括山西長治、山東臨沂、山東周平、河南羅河、河北邯鄲、江西安福及湖南相繼發生地方官員遭民眾滅口嘅事件，被害官員多嚟自基層。中國問題專家鄧律文表示，呢個反映咗中國政治治理嘅系統性失敗，並喺基層表現得尤為突出。29號晏晝開始，秦皇島當地關於空氣中充斥辣椒味、居民難忍咳嗽嘅消息喺網絡流傳。隨後好快，中共當局稱已經調查出原因，但係關鍵嘅問題原因係乜嘢？民眾冇被告知。截至30號，秦皇島當地居民仍然只得到唔好外出嘅警告，其餘發生咗乜嘢一概唔知道。當地傳出消息話，秦皇島可能遭遇咗某種毒氣泄漏嘅事故。網民喺網絡發文話，秦皇島開發區、海港區空氣刺鼻，街上行人都揞住鼻，喺屋企入邊嘅人喉嚨又痛又痕，不停咁咳嗽，唔知道係咩原因。喺開發區，大家都聞到刺激性氣味，辣喉嚨、咳嗽、打乞嗤、流鼻涕、頭暈難受，亦唔係燒紙造成嘅，類似一種辣椒麵嘅味道。防禦方法只有關窗、空調打開通風，空氣淨化器、加濕器都打開，再唔得就快啲開車走佬。當地嘅異常情況導致學生提前放學，幾乎所有人都喺度咳嗽，亦有猜測認為係咪當地煉鋼廠爆炸啦？仲有人士認為係霧霾造成嘅。此外，仲有網傳消息稱，刺鼻嘅氣味係由於太陽城附近化工廠爆炸引起嘅。然而到咗30號早上，亦冇人俾出講法，氣味彌漫成個市區。大紀元報導指出，有網民發影片話，自己落班到屋企行咗6分鐘，好難受，喉嚨好乾，飲咗4碗水，質疑點解官方仲未公佈原因。中國媒體大河報看見影片報導，秦皇島市12345政務服務便民熱線工作人員29號回應話，目前暫時冇得到相關部門嘅答覆，正在向秦皇島市海港區開發區管委會核實相關情況，後續可關注官方信息發布。秦皇島市生態環境局回覆記者話，環保局已經派人去核實情況，已經查明原因，但自己係值班人員，暫時唔掌握具體嘅原因。截至目前，官方未有通報原因。網民質疑話，咁大嘅事件都冇通報，政府真係犀利。彭博社消息指出，台灣正式向美國空警公司等企業採購1000架攻擊無人機，以應對北京嘅威脅。對此，網絡評論話，中南海依家要應對台灣嘅彈簧刀無人機啦。雖然美國國務院冇對相關消息做出評論，但媒體業界人士指出，關於出售無人機嘅協議已經喺9月底簽署，其中確定咗交付日期同價格。之前，國務院通知美國國會批准將291架 Otis 600MV 無人機同720架空警公司彈簧刀300無人機出售俾台灣進行防衛。其中 Otis 600MV 無人機係一款多用途無人機，一名操作者可以同時控制多架無人機行動。該款無人機飛行距離可以達到160公里，飛行時間近2個鐘頭。空警公司彈簧刀300無人機重量僅4磅，約1.8公斤重，能夠喺目標上方徘徊約20分鐘，並且配有專門嘅反裝甲彈頭，飛行距離約達30公里。呢啲設施曾經用於美國針對敵方嘅精準打擊活動，喺烏克蘭戰場亦得到運用。目前為止，攻擊型無人機已經成為現代戰爭中嘅重要元素。
其中包括戰術無人機嘅大規模使用、無人機同導彈嘅攻擊能力、綜合防空導彈防禦以及頻繁嘅電子戰活動，反映出現代戰爭已經趨向於空導戰爭，促使台灣當局嘅軍事演習向該領域靠攏。CNN 同烏克蘭媒體報導，烏克蘭頓涅茨克州重要城市波克羅夫斯克東南方嘅塞利多維鎮遭到俄國佔領。智庫總結表示，俄國目前緩慢增加烏克蘭東部嘅戰果，真正完成該地區嘅佔領可能仲需要幾個禮拜嘅時間。喺呢種情況下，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強烈暗示烏克蘭尋求美國戰斧飛彈，以對俄國造成武力威脅。基輔獨立報等媒體指出，烏克蘭喺頓涅茨克州面臨相當嚴峻嘅局勢。俄國正在取得2022年夏季以嚟嘅最迅速嘅一啲進展。喺阿夫迪夫卡淪陷之後，塞利多維係俄國最新佔領嘅最大城市。如果烏克蘭軍隊防禦嘅潛在缺口被利用，情況會更危險。不過，歐洲軍事學者表示，目前並冇咁樣嘅跡象，原因係俄國嘅資源同人手並唔足以實現滾雪球式嘅戰略突破。美國智庫戰爭研究所認為，喺最近幾個禮拜，俄羅斯喺烏克蘭嘅推進速度有所加快，但仍然總體緩慢，符合俄羅斯喺2年半嘅戰爭期間停滯不前嘅狀態。該機構估計，俄軍已經下達命令，要求前線部隊喺秋季泥濘地面條件全面出現之前，大幅加快成個戰區嘅機械化攻擊節奏。30號，澤連斯基喺影片中側面證明，基輔已經請求美國提供遠程戰斧導彈。戰斧導彈嘅射程係2500公里，即1550英里，遠大於烏克蘭目前武器庫中嘅任何導彈。路透社認為，俄國可能會將呢種武器嘅交付視為烏克蘭戰爭嘅另一次升級。澤連斯基上個月前往美國，向總統拜登提出勝利計劃。佢表示，呢個可能有助於向莫斯科施壓，要求其通過談判結束戰爭。澤連斯基話，該計劃亦設想咗一個非核威懾計劃，只有喺莫斯科唔結束全面入侵、繼續升級衝突嘅情況下，先會使用。呢個舉動暗示烏克蘭亦做好咗同俄國打長期戰爭嘅準備。土耳其計劃同以色列進行防空系統競賽。土耳其總統埃爾多安29號表示，當局嘅目標係盡快擁有自己嘅鋼穹多層防空系統。安卡拉仲將增強遠程導彈能力。作為北約成員國，土耳其近年嚟喺國內生產大部分軍工產品。埃爾多安喺土耳其航空航天工業公司發布演講前冇幾耐，當地啱啱遭遇庫德族武裝襲擊。埃爾多安喺演講中話，目前土耳其迫切需要自己嘅防空系統，佢將其稱為鋼穹，似乎係將佢比作以色列製造嘅鐵穹防空系統。現在人們更了解多層防空系統對安全有幾咁重要。如果以色列有鐵穹，咁樣我哋亦會有鋼穹，我哋唔會只係睇住佢哋而唔發展。另外喺呢個期間，我哋亦將增強我哋嘅遠程導彈能力。以色列嘅鐵穹防空系統係為咗攔截射入領土嘅火箭而建造嘅。佢喺2011年開始投入使用卡車牽引嘅雷達導引導彈裝置炸毀空中嘅火箭、迫擊炮同無人機等短程威脅，效果顯著。該系統亦將確定火箭係咪正飛向人口稠密嘅地區。如果冇，火箭將被忽略並允許無害着陸。此外，以色列仲喺2017年部署咗海軍版本嘅鐵穹，以保護船隻同海上資產。2020年12月，美國因土耳其採購俄羅斯 S-400導彈防禦系統，而對土耳其國防工業實施制裁，並且將安卡拉驅逐出 F-35隱形戰鬥機嘅計劃。
安卡拉曾經係該計劃嘅製造商同買家之一，但目前已經失去咗機會。好啦，今日嘅新聞就報道到呢度，多謝你嘅收睇。如果你鍾意我哋嘅節目，請留言、分享、點讚同埋訂閱。我哋下次再見。